正所謂麵包唔發毛，魚啊點會食呢？所以一定要攞發毛嘅。咁好多人咧就會質疑咧麵包釣魚嘅麵包咧應該點勾嘅？咁其實咧都好簡單。睇下先。嗱，咁你見到啦，我攞咗粒麵包，呢個勾法咧有名嘅，呢個勾法叫鳩勾啦。咁就係求鳩期咁樣勾落去就得噶啦。咁都係鳩拋啦。等佢落底啦，未到底。OK， 到底。喂，中魚啦！哎唷，魚仔啊，中魚啦！哎呀，究竟係咩 size 嘅臘仔咧？哎，走水啊！好，沙臘仔。咁因為佢唔係 legal size 啦，即係唔夠30 cm 啦內叉，所以咧就要放生嘅呢度。哇！條冧棒，哇！屌你老味！哇！屌你啊 ！Sporty 嚟嘅喂！釣錯魚添 ，Sporty， 但係個底係有條冧蚌喺度嘅。好，睇下可唔可以撩佢上嚟先。哇！第二條 Black Snapper， 哇！屌你老味，好撚大條 Black Snapper。屌你個嘴啊！又係你，仆街咁多 Sporty 啊喂！哇，大冧蚌，可唔可以撩多一條上嚟咧？上次我撩咗佢兄弟上嚟，佢可能未必會中計。頂啊！咁撚醒嘅呢啲生物。哇！啱啱甩咗一口，哇！屌你咩幾撚大力喎！啱甩咗一口 Black Snapper，Oh my god！ 黐撚線，俾佢嚇親添。哇！咁樣甩一口都真係幾唔抵。屌你老味，池仔啊！ What the fuck? Yellowtail? The fuck? 我心理真係好唔平衡。屌你老味，咁都可以甩？邊會甩㗎呢啲魚？唉，仆街！池仔 ，what the fuck？ 咁多池仔嘅喂，黐撚線，搵到個新嘅池仔竇，哇！個嘴有條蟲添啊！
啊，居然！哇，估你唔到喎，池仔啊！估你唔到喎，揾到個池仔燈。有了，要玩一下嗎？好像還不小。給你玩一下，給你玩一下，一直收就行了，一隻手拿着，對，那個一直收，一直收，收，對，收就有了。耶！我都不知道那線在哪。哎，應該是個 snapper，應該是個 snapper。這個好像還。這個挺小的，應該是挺小啊，小 snapper。還是跟剛才那個，是不是就是剛才那個？嗯。啊，好可愛。啊，這個。漂亮，真漂亮。嗯哼哼。這是 yellowtail 嗎？哦，這是 snapper。Sniper。太小了。這是 sniper。刺激啊！哇，希臘又係唔夠稱嘅小朋友啊！就係話要放生啦，真係全部食麵包啊！幾搞笑，再揼多粒麵包落去先。好，今次掉郵輪嘅嗰邊。
喂，有啲力量啊！